大家好。Hello， 大家好。係啊 ，Dennis 啊，喂，自從舊年聖誕節喺教會見咗你之後咧，有一段時間都冇見過你咯。你最近好嘛？阿 Kelvin 係啊，近排都忙啲啦，同埋之前喺教會聽咗啲嘢，但係又好似唔係好明咁樣，跟住有嘢忙咯，咁咪冇翻到咯。哦，咁樣，咁我哋可以傾下嘅，有啲嘢唔明嘅話。不過講開就講啦，下個月就係你生日，喂，都有少少意思，不成敬意啊，送俾你。哦，多謝晒啊！哇，呢個好用喎，我都想用喎。係啊，可以方便睇書啊，唔錯唔錯。係啊。咁其實講開就講啊 Dennis 啊，你以往生日裏邊咧有冇收過一份咧？你係覺得哇好正嘅生日禮物啊？呢幾年都少收生日禮物啦，不過有陣時收到啲朋友喺旅行之後買翻嚟嘅手信啊，咁都幾深刻㗎。咁因為始終都有份心意喺裏邊啊。係啊，所謂物輕情義重啊嘛，我諗最緊要係嗰份心意啦。不過咧有一份好寶貴嘅禮物咧，其實我一直都想同你分享㗎。或者我哋藉住今次有機會咁難得見面啦，同你分享少少啦。咁好，已經送咗一份咯喎。係啊，嗱呢一份咧就係咧即係教會送俾你嘅。咁其實裏邊咧就係講咧呢份寶貴嘅禮物㗎啦。咁嗱有一份咧就係咧神咧喺好耐之前咧已經預備咗嘅禮物，係會送俾我哋每一個人嘅。正如聖經呢度講咧，起初神創造天地喎。原來呢個世界咧原本好美好噶，係神咧預定咗咧要賜俾每一個人類噶。咁而且佢創造咗呢個天地之後咧，仲創造人類喺其中，按住自己嘅形象同埋樣式創造咗人。咁啊，讓我哋咧可以喺其中咧享受呢個世界，同埋管理呢個世界噶。阿 Dennis，你覺得即係呢個世界點樣樣啊？呢個世界梗係差啦。係啦，原本咁美好嘅世界點解搞成咁差呢？呢度都有講喎，原來即係呢個禮物裏面都有講呢。佢話因為世人都犯了罪啊，虧缺了神的榮耀喎。本來好美好嘅世界，因為人犯罪嘅緣故呢，就喺當中呢搞到呢烏煙瘴氣啦。你覺得人類可唔可以搞翻正佢啊？嗱，呢個世界梗係搞唔掂啦，搞得掂就唔會咁多仗打啦。咁又係喎，咁啊最近啲新聞真係都唔係好想睇啊！咁咧就因為神咧愛世人咧，見人搞唔掂嘅話咧，佢用一個好好嘅方法，佢就係呢度嚟都要講喎，耶穌基督降世，為要拯救罪人。咁啊神見咧人類自己搞唔掂，佢就自己親自咧嚟到呢個世界，道成肉身。經歷人生嘅生老病死，最後仲為人咧釘死喺十字架上邊，去成就呢一個嘅幫助同埋解決呢個問題。咁咧就，但係咧呢度又講啦，即係我哋要點樣先可以得到佢嘅幫助咧？呢度講佢話咧，我哋若認自己嘅罪啊，神係信實嘅，係公義嘅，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原來好簡單噶。只要我哋咧，即係真誠嘅向佢去承認我哋嘅罪，我哋做嗰啲唔好嘅嘢咧，神就完全去原諒我哋、赦免我哋、幫助我哋啊！嗱，即係講開嚟講啦，其實 Dennis，你又返過一段時間教會啊，其實你承唔承認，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包括自己啦，都有啲罪或者有啲唔好嘅嘢咧，係得罪神㗎，其實都係嘅，有啲嘢都知道自己做得唔好嘅。係啊，其實即係咁講啦，即係我喺未信耶穌之前咧，都有講好多大話啊，好多貪念啊，好多即係語言上面攻擊人哋啊，損人不利己嘅嘢。其實仲有啲嘢咧，即係甚至乎即係喺你面前我都唔敢講嗰啲衰嘢啊，咁樣樣。咁呢個我諗都係每一個人嘅寫照嚟嘅，咁樣樣。咁咧就，但係好感謝神啊！佢話咧，我哋若認自己嘅罪，神是信實嘅，係公義嘅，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咯。咁咧就讓我哋唔單單咧可以罪過咧係得到原諒、得到赦免，仲可以得到一個豐盛嘅生命啊！咁嗱呢度又講啦，我又看見一個新天新地，因為先前嘅天和先前嘅地咧已經過去了，
海也不再有了，即係啟示錄嗰度咁樣講喎。咁原來咧，神俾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邊咧，我哋可以得咗一個豐盛嘅生命。如果我哋相信佢，另外咧，呢個豐盛嘅生命仲可以延續到永遠喎。將來我哋喺天上邊咧有一個新天新地咧等住我哋，神永遠會同我哋一齊。呢個嘅應許嘅禮物係咪好寶貴咧？聽落都唔錯喎。係啦，咁其實 Dennis， 即係我哋有既承認自己有罪，即係解決唔到自己嘅問題。其實你願唔願意相信耶穌基督，得到佢嘅幫助，解決我哋內心嘅罪惡嘅問題咧？我又唔係唔想，但係我就係有好多嘢都想問你咯。係，咁係咪我認咗罪之後，個世界就會變好咗咧？咁同埋個新天新地係咪我死咗之後先至去到咧？咁呢啲一紮嘅問題又點樣去處理咧？哦，你問啲問題都好好喎。咁我諗咧就我今日咧未必咧完全去解答你嘅問題。不過咧，即係我哋信咗主之後咧，呢個世界唔會自然變好嘅。呢個世界仲會係亂嘅。咁啊，聖經講咧，我哋信咗主之後咧，我哋首先咧喺我哋生命，我哋自己咧去更新同埋去改變咯。個世界繼續亂，但係我哋嘅生命改變咧，就可以去幫助別人或者去影響別人，都可以得着呢個新嘅生命咯。嗱，即係你有咁多問題，可能我一次都答唔晒你嘅。不如我約你嚟緊呢個禮拜日一齊返教會啦。我相信咧，聖經咧，神嘅話語咧，即係可以直接同埋間接咁樣幫助我哋了解明白好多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好啦，見你約我出嚟食飯，又送禮物俾我，今個禮拜日我就返嚟教會啦。好啊，呢個禮拜日見啦。拜拜。